前嗰幾日咧，落過整個湯上面都係，就講一句咧，哇，你們廣東人很厲害喎，在路邊撿點草，然後在豬肉檔裡面拿點豬下水，做個湯給我喝，搞到拗晒頭。佢話我啲係草，係啊，雞骨草啊嘛，跟住又豬下水，係啊，豬環脷啊嘛。我堂廣東省湯，飲咗幾碗之後唔出聲咯，呢啲咪叫做心服口服咯。雞骨草煲豬環脷，上菜。嗱，今日主題咧就豬環脷，我諗冇邊個唔識吧？如果你唔識嘅評論區講翻落去聽啊。豬環脷其實就係豬嘅皮，你食牛雜未知咧？牛膀就係豬膀呢個。咁我哋作為廣東人咧，係非常適合呢啲嘅。如果有咩用咧，樂哥我喺度唔方便同大家講，你可以問阿媽，你哋阿媽實識。可能問完呢個咧，你就問一問雞骨草做乜嘢嘅咧？廣東屋企，但凡你識煲湯嘅，都知道呢件嘢咩啊？呢啲嘢咧同廣東人日常習慣咗五指毛桃啊、金錢草啊一類型嘅，放落去就係草本湯啦。豬環脷咧，有啲係成條煲啊，我中意剪開啊，即係有少油嘅，唔係好多嘅啫，可以剪咗佢。豬肉洗乾淨得啦，俾大概係700兩瘦落去，然後俾啲線骨啊，豬線骨係最好嘅，我最中意豬線骨，又香，啲肉又滑，洗乾淨就得啦。然後咧放啲薑落啊，北京草本嘢咧有少少寒氣，同埋豬咧可以撇啲氣味啊。嗱，放啲蜜棗啊。好啦，今日咧煲湯咧攞隻瓦煲啊，唔係唔似屋企煲湯啊嘛。嗱，啲雞骨草咧浸一浸去洗咗佢啊，冇塵啊，冇沙咁洗佢就得啦。咁我哋咧就燒煲水啊，今次6斤水煲成1碗水，然之後倒燴咗佢，黐線。嗱，6斤水煲剩3斤半，1個半鐘頭 OK 噶啦。然後俾啲線骨啊，阿導演話啲肉麻咪太誇張啊。喂，煲清水飲啊，肯定係肉湯咁飲啊，大佬。寫話點解香港人唔養生咧？香港人最中意一句説話就係：阿仔阿女今晚翻嚟飲湯啦。呢句話最有家庭嘅溫暖感。OK， 嗱，先慢火滾起，然後小火1個半鐘頭，煲個半鐘之後，有翻3分鐘，燒猛火滾到砰砰聲，令到啲原料嘅香味啊、鮮味咧迸發出嚟，充分釋放。呢個就係點解我喺酒樓煲嘅，比你喺屋企煲嘅好飲啦。關鍵喺度啦。哇，豬環脷煲完之後咁樣喎，試下先啦。好軟啊，佢唔似豬腰，又唔似豬肝，佢軟糯嘅，煲到1個半鐘頭都係咁軟嘅。我每次煲嘅湯咧，反正食豬環脷嘅。有壞有嫩，啲湯咧我加少鹽落去 ，OK 噶啦。飲一啖可以俾人揼下，精神飽滿啊！味道就好香嗰啲草本味，仲有啲豬肉嗰啲香味。呢個湯4個字：甘甜濃香。落個煲湯咧，照顧男女老少、後生嘅、年紀大嘅、細路仔嘅都搞掂。嗱，呢個料好食，湯有益。喂，飲多2碗啦！